好啦，而家咧第一次坐下氈，坐一次，坐喺我度啫。揸嘅車，咁咧而家咧就去緊我哋食飯嘅地方downtown咯， Yes, 嗬。 you're right. 你決定啦，嗬。我咁識路嘅喎。心情如何啊？你第一次揸開。揸都係而家個心已經冇頭先咁噼里啪啦係啊。係啊。頭先好驚啊！幾時？僵啊大佬。幾時揸落 Richmond 嗰陣時？自己揸，唔係次次都有表妹喺度㗎，所以未試過自己揸。所以佢又叫我鎮定啲。你係第一次有獻出俾我啦。唉，第一次再食 Rose 嘅你。算啦，我哋1年先見過一次。唔係咁嘅。我諗咧 grad 咗之後，即係喺你走之前都。喂點？喂呢邊？誒呢邊呢邊。你可唔可以用 left to right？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一次好啦呢啲真係。No。識唔識行啊？唔識過。然後去 Number 3啦，而家 Canby 咯喎。係啊。咁我轉咗 Canby，跟住 left 定 right 啊？去到 Number 3轉右啦，去機場識唔識去？其實我未去過機場。嗯。OK，我估到嘅。係。估到。估到。嗱，你冇緊張啊，或者咩啊？冇緊張。你啦嘛。我冇連打安全帶未啊？有。你望下呢邊啦。啱咗啦嘛。出發。好似咧坐機動遊戲嗰啲咧，要綁實。綁實未啊？我只係叫我表妹你綁實啲喎，你唔好咁面呢 X 嘅喎，大佬。我冚嗰度話分兩句話，你唔好發我大佬，打到第呢啲。唔係啊！我第一次坐朋友車咧，我冇出聲，佢話你好驚啊咁，我冇咁嘅事。不過其實咧，揸開你揸開有一些少都 OK 啦，係咯。唔係咁講。我都好難揸喎嗰度。係咯。你嚟試下嗰條路程係好簡單。係啊。我啲同學個個揸 highway，即係揸好運，你唔知諗乜幾我都唔識嘅。keep 呢條啊？靠咗啦。香港會唔會揸車啊？但係攞 N 牌可唔可以轉到？轉到㗎。因為阿卡文係啊嘛，係咁過嚟發牌啊嘛，咁個分別咧就係過嚟可以揸小型貨車，咁我表妹係啊，都係10年牌咯。哦。咁我表妹就唔揸得小型貨車咯。個分別就係睇你想唔想揸小型貨車咯，翻去。哇！邊個嘢好認真。係好認真㗎。有啲想笑啊！仲要雙手揸牌嗰隻喎，真係。好啦。哇！真係好難得啊！我諗。我騎過去要騎翻。頭先插錯到 earphone 唔係啲啦，你吸咗我先。冇人認。邊啲 earphone 冇聲？我點解冇聲就吸埋我先嘅？點？你嘅問題咯，我都估到係你㗎啦，如果冇就係邊個啊？係啊，我經常都係呢個問題。我以為你玩嘢啊喺度。我唔知插錯咗。嗱，你咁佢簡直咧好正規咁樣，揸住個軚盤。不過我冇上去 check，因為有個卜卜嘅，我都冇上去 check。嗰個已經係咪好啲㗎？係啊，冇睇到啲盲點咯。就係呢個啦。係啦。係真係幾好啊！即係個頭真係化神啦。係咪 keep 翻呢條？係啊係啊。哇！你成日揸嘅咩？咁你又知嘅？就算唔係我成日揸，我啲朋友都揸嘅。咁你就會認得㗎啦。你好叻！唔係啊，你揸開車你又認到路㗎啦。我真係認唔到啊！如果我自己揸車咧，我真係唔識㗎。唔係咁，我揸開車啊嘛。即係我要自己揸過我先識咯，仲要揸幾次喎。即係我表妹已經話，其實你可以自己揸入去喎嚇，冇信心咪跟多我一次車。唔係你好，我朋友咯，我朋友咧係即係揸咗好耐車㗎啦，但係好多次都係唔認得點送我翻屋企咯。你嗰度 OK 而家喎，即係行咁多 free， 跟住 Westminster 沙巴，即係沙巴就轉 F， 跟住就 Buswell， right。但我朋友係完全唔記得咯。我背咗啊，一陣標記。有口力。口力。我一中途冇時間。口訣。咦？我打開俾嗰時，我諗啊，你會唔會問我咧？如果你問。可唔可以見你又冇出聲好咯？做嘅嘢，我靠信你。靠自己食力。但你樓下嗰度係成日泊得車㗎？要停泊。係啊，要俾錢。但我又揾唔到個機嘅啫。咁你唔使，你都係。不過如果有人
嚟睇，咁就會瞓咯可能。仲有咩感想啊？除咗緊張之外，冇啦，好 relax 嘅其實都 relax， 好 relax，你個樣好 relax。點啊？係咪就係 keep 呢個？轉咗。即係 cut 翻咗啊！你唔係兩條線都係轉咗，然後上去就要上橋㗎啦。又有橋嘅咩呢度？有幾棟橋要你講啦。緊張，使乜打燈啊而家？前面啲人都冇打燈嘅而家。即係打咯，都冇所謂嘅。咦？前頭咗我都冇打喎。係啊。平時一朝落山咧，又係咁，即係又係咁樣三條 link 咧。跟住啲人又係唔打嘅喎，所以我咧完全唔知，我諗住前面直去嘅，咁我就入去，點解又轉咗跟住搞到紅燈啦已經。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冇嘢講啦嗬。即係直行嘅又行呢一度。係咯，你架車就轉咗去咁樣差唔多。轉係咯。點樣轉呢度？你跟住人哋咪得咯。真係直行啦，直行啦。我係咪轉錯咗拎㗎？都可以係嘅。我都唔知邊條線係。你 cut 翻隔離條線。哇 ！Camby 啊，唔係呢條係咪可以去機場啊呢度。三藩市嗰條我覺得應該好似。好似行緊 highway 啊！哇！我未試過咁癲，有幾癲？我未試過。仲有一棟橋要你過。一棟啊？一棟橋咁樣過。喂，點啊？呢度 cut 啊？係啊。就跟住啲車。你唔好咁玩喎你緊張。然後就靠右手邊，咁就轉上橋㗎啦。你講多少少啦，即係而家我 keep 呢條嚟行。係啊。真係初波嚟嘅，當 keep 住右邊呢個呢條。唔係，應該要 cut 翻出去。為什麼？得㗎啦，冇問題㗎啦，冷靜啲啊！咁 cut 即係行翻呢條線啊？係啊，得㗎啦，放心啦，冇嘢㗎。緊張啊！咁我同我媽匯報下先。得啦，俾啲 video 已經得啦，唔使匯報，你自己睇啦咁樣。好緊張啊！好驚啊！你應該唔使。喂，第一次揸車有冇人拍你嘅？基本上。咩啊？有冇人拍過你揸車？有，我個人拍咪聽到佢哋媽咪啊咁樣咯，係聽到佢把聲，係聽唔到我做緊啲乜，因為佢自己都好驚。點啊？上橋啦，未嘅都。係咪要 merge？係啊。好 high 喎！因為平時揸邊條橋落嚟啊 ？Nike 唔係即係行 Nike 啦。等陣先。唔係行直行得㗎啦，直行。好驚你睇，我驚到。直行得㗎啦，冷靜啲。驚到我。唔係平時行 Nike 咪仲難？唔係咁講嘅有啲啫，頭先你睇又轉彎喎。我都唔知邊條線打邊條線，其實我都唔識睇。哇！呢個似澳門氹仔橋啊！呢個。咁你揸暈喎咁多度。喂，呢條橋係咪可以翻到 Burnaby 啊？條橋都可以翻到 Burnaby。我帶我行過一條橋咯，佢行但係咪邊間咧？死唔帶佢帶我行 highway 嘅係行橋。跟住咧又唔知點樣去到 New West 咁樣咧，跟住就翻到。New West 我未去到咁遠。呢條係咪去到啊？呢條。唔係啊！你去到 Vancouver 你就可以去翻 Burnaby 㗎啦。你行翻 Marine Drive 㗎嘛？即係我原來係同一條啊！即係我又唔知點樣。咁你跟住啲車去嗰度上？好啦，點啊？即係靠呢邊上去。靠呢邊。係啦，就跟嗰邊。係啊。好驚啊！係嘛？City Centre。死咯！我都唔知幾耐喎，可以錄到。咩錄到幾？我有機啊。係啊。你開個袋。你咪想錄晒全程㗎？咁啊唔使，會死人到人哋都唔想睇，即係我哋都唔想睇你咩？你咩啊？好啦。你錄啲精髓得㗎。
點錄精髓啊，大佬我要翻去 cut 啊，真係。喂，唔好住啊，點樣？直行啦。哦，直 keep this link。好啦。順利到達永福法。呢個永福法啦。係啊。咁樣嘅。隔離有牌㗎嘛。我啲隻眼已經唔分心。靠隔離條線。得啦。爭啲奶嘢，真係咪爭啲揩啦？未。揩到就 boot 你㗎啦，我明。我試過啦。你揩咗啊？唔係啊，我係個唔識喎，就由單攤翻嚟 Richmond 咧，但係就行咗去 Stanley Park 去 North Grand 嗰邊咯。都得㗎。咁唔識㗎嘛嗰陣時。好啦，唔影啦，你做最後一個表情啦。